大家好，又係我 Big Boy 啊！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做一個春雞嘅菜式。好多時我哋食烤雞咧都會原隻連埋骨咁樣拎去焗啊。但係咧對於春雞嚟講咧，佢體積咧本身係比較細，一般咧大概咧就係400到700 gram 左右。咁一隻本身已經咁細嘅雞咧，我哋食嘅時候咧仲要用刀叉咧去切佢啲肉出嚟啦，然之後啊仲要去掠骨啊咁。我自己咧就覺得非常之麻煩嘅。所以咧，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一個我自己非常之中意嘅春雞食法，就係咧將佢開邊咗佢。春雞喺法文嚟講咧，我哋叫 poussin 啦；喺澳洲呢度咧，我哋叫 spatchcock。spatchcock 呢個字咧有兩個意思，第一個意思咧就係開邊，第二個意思咧就係春雞咁解啦。咁今日咧，我哋咧就會將呢個春雞咧開邊咗去，然後咧就會教埋大家咧點樣去拎埋其他骨走。咁然之後咧，我哋呢啲骨咧就會拎嚟做一個紅酒嘅醬汁啦。咁呢個紅酒嘅醬汁咧，我哋仲會用到上次一齊做嘅一個雞湯。咁如果大家唔記得咗個雞湯係點做嘅話咧，歡迎咧睇翻我哋上次嘅嗰一條片。好啦，咁整之前咧，又等我呼籲一下大家咯喎，記得咧 subscribe Big Boy Recipe 呢個頻道。如果 subscribe 咗嘅話咧，歡迎咧 share 俾其他朋友睇，等大家咧可以一齊煮好西啊嘛。另外如果咧你哋想參考我更加多其他嘅食譜咧，歡迎瀏覽呢個 bigboyrecipe.com。咁咧入邊咧就有唔同嘅菜式咧，可以俾大家參考嘅。好，事不宜遲，我哋即刻睇下今日有咩材料先啦。好啦，佢就係我哋今日嘅主角雞啊。咁雞佢體積就比較細嘅，大概400 gram 左右。第一件事要做咧就係將佢個頸去咗佢先。去咗一條頸之後咧，我哋咧就要去埋咧有一嚿叫 wishbone 嘅物體。咁呢個 wishbone 嘅物體咧就係喺呢個雞胸同雞頸之間咧連接住嘅，就呈一個倒 V 型咁樣嘅。咁我哋喺兩嚿雞胸肉之間咧，我哋可以 feel 到咧有個倒 V 型嘅骨嘅，摸一摸佢，然之後咧貼住呢嚿骨咧，呈一個 V 型，攞把刀介入去。咁介開咗兩道痕之後咧，我哋伸隻手入去咧，將個骨掹出嚟。將呢個 wishbone 掹出嚟嘅好處就係咧，之後如果要切個雞胸出嚟，又或者咧要去除胸骨嘅時候咧，就唔會俾呢個骨阻住把刀啦。咁用少少力咧，就可以咧好輕鬆咁樣將呢嚿 V 型嘅骨咧掹出嚟噶啦，就係呢一嚿啦。然後我哋就反轉隻雞，咁咧將成條背骨咧連埋個頸咧一齊切走佢。咁我哋咧由嗰條頸開始，一路剪到落去個 pat pat 位。咁如果你覺得用刀嚟到切咧比較難去切嗰個骨喎，你可以用把鉸剪嘅。咁鉸剪咧就方便得多啦。再兜翻個 U 型上嚟，咁咧就可以咧將成個背骨咧去晒出嚟噶啦。咁我好快咁樣用另一個角度咧再做多次俾大家睇。去咗背骨之後咧，我哋將隻雞咧攤一攤平佢，然後咧就拎住把刀咧，由嗰個胸軟骨嘅 V 位一路咁樣將嗰啲肉咧刮出嚟。咁咧唔需要急嘅，慢慢一刀一刀。總之咧就係沿住咧成個胸骨嘅 V 位，將嗰啲肉咧由嗰個骨咧分離出嚟。咁樣咧就可以將呢個三角形嘅胸骨咧拎出嚟噶啦，然後我哋要將嗰排肋骨咧拎出嚟啦。咁呢排肋骨咧就連住個雞髀嘅，咁我哋咧就將把刀咧攝喺呢個肋骨嘅下邊啦。咁咧，首先咧就沿下邊切一刀，跟住咧就再向上切。咁另一邊都係咁啦，將把刀咧攝喺嗰個肋骨嘅下邊。咁一刀向下，另一刀咧就向上，最後將嗰啲連接住嘅肉切斷佢，咁樣咧就可以將成個 rib cage 咧拆出嚟噶啦。再嚟就係連住雞胸同雞腿咧嗰度咧有一條 V 型嘅鎖骨嘅，咁呢個鎖骨咧非常之容易咧就可以去除噶啦，就係咧我哋拎住佢，揾佢個關節位出嚟，咁咧沿住個關節位咧一切，就可以咧將呢個鎖骨咧切咗出嚟噶啦。咁另一邊都係咁做啦。
跟住咧上邊咧有啲多餘嘅皮同脂肪，我哋咧就切走佢。咁連住雞腿嘅雞翼咧，我哋都會切走佢嘅，因為開咗邊之後咧，佢撐開嚟咧就唔好睇嘅。咁呢個雞翼我哋會用嚟煮汁嘅。咁最後我哋去埋雞上髀嗰個骨啦。咁呢個骨咧就非常之易去嘅。咁我哋喺呢個上髀嘅骨頭嗰度咧，先界幾刀。當個骨露咗出嚟，我哋就可以將把刀擺喺個骨下邊向上切一刀。捉住呢個骨，然後就攞把刀咧，將其餘黐住嘅肉咧一路向下刮。之後我哋喺個關節位度一切，就可以將呢個骨咧拎出嚟噶啦。咁另一邊嗰個雞上髀嘅骨咧，都係咁樣做。咁樣咧，我哋成個開邊去骨嘅程序咧就搞掂噶啦。頭先切晒出嚟嘅雞骨咧，我哋千祈唔好掉喎，我哋將佢剁細件啲，之後咧我哋咧就會將佢拎嚟連埋個高湯一齊煮成咗個醬汁啊。咁頭先處理好咗嘅雞咧，我哋咧就醃一醃佢，每一邊咧都落些少鹽，同埋咧一啲橄欖油。咁咧，我哋將佢抹勻晒佢，抹好晒咧，我哋擺埋一邊，一陣再用。然之後咧，就到啲紅葱頭啦。咁咧，我哋用2粒左右，咁我哋切一半，然後將佢切條。再嚟咧就係一啲羽衣甘藍啊。咁我哋將啲羽衣甘藍咧搣晒啲葉出嚟。咁中間呢個框咧就非常之硬嘅，我哋唔要噶啦。逢係蔬菜當然要洗一洗，乾淨啲啦。然之後咧，我哋將竹塊葉咧中間呢一條咧又硬又多纖維嘅框咧都搣走佢，所以咧我哋淨係用啲葉嘅啫。咁我哋竹塊葉搣晒出嚟之後咧，就可以係咁樣切佢幾刀，一陣間咧就易啲炒。跟住我哋就會做一個叫 jus 嘅醬汁。jus 就係指一個法國料理入邊咧濃縮咗嘅醬汁，咁呢個濃縮嘅醬汁係點嚟嘅咧？通常咧都係嚟自於一啲肉類啦，我哋將佢咧熬成咗一個高湯，然之後咧就將呢個高湯咧再煮到佢濃稠為止。咁如果牛高湯整出嚟咧，就會有一個牛嘅醬汁啦；雞高湯整出嚟就會雞嘅醬汁啦。除此之外咧，仲可以係用一啲鴨啊，又或者咧係羊啊等等嚟到熬出嚟嘅，咁所以 jus 咧係可以好多變化嘅。咁如果我哋加入啲紅酒咧，我哋就可以叫佢做一個 red wine jus 啦；加入啲香料咧，我哋可以叫佢做一個 spiced jus 咁樣嘅。好，我哋開個中火，加些少油啊，然後咧將頭先切好晒嘅雞骨咧擺落去，咁咧我哋煎到佢上色為止。咁咧一邊上咗色咧，我哋就可以開始翻炒佢啦。咁普遍咧，嗰啲雞都上咗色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放一半嘅紅葱頭落去。咁記住另一半我哋要留翻一陣嚟炒菜㗎。兜多2下就可以加入呢個茴香籽同埋黑椒，咁咧繼續炒香晒所有材料去。見唔見到鑊底有好多食材嘅精華喺度啊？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加入我哋嘅紅酒啦。咁將呢個鑊咧 deglaze，咁盡量將嗰啲底嘅精華咧刮晒去。呢個紅酒咧，我哋煮到佢蒸發咗一半，紅酒蒸發一大半，顏色都變得非常之靚啦。之後咧就可以加入咧我哋之前嘅一條片教大家做嘅一個雞湯。咁我喺度加咗300毫升嘅雞湯，然之後就由佢煮滾，之後咧就可以轉做一個微火。咁煮滾咗浮面有啲污糟嘢，我哋撇走佢。咁咧等佢喺度慢慢滾30分鐘。哇！咁快有半個鐘，我哋呢個汁咧就蒸發咗一半有多啦。呢個時候咧就可以將佢隔渣過濾晒個汁出嚟。咁呢個汁咧仲未夠濃嘅，咁我哋一陣間埋尾嘅時候咧就會將佢煮到再濃啲。依家擺埋一邊先。係時候煮春雞啦。首先預焗落去190度，然後咧就燒興個鑊，加些少油。跟住將春雞有皮嗰一面先放落鑊度，咁咧煎到佢金黃色。如果佢覺得個春雞咧
嗰個皮咧煎得唔平均咧，就將佢擰一擰轉佢，去到鑊嘅中間嗰度，咁啊繼續煎一煎。成個皮都煎得靚仔之後咧，就可以將佢反轉啦。咁反轉咗之後咧，我加些少牛油落去，再加條迷迭香，然之後咧，我哋不停將呢個牛油咧淋喺呢個雞嘅上面。咁咧呢個過程咧，我大概做咗1零2分鐘左右啦。之後就可以咧將佢擺入去焗爐入邊噶啦。我哋咧焗佢6分鐘，焗咗6分鐘啦。咁我雞咧煮到咩程度為之嫩滑咧？就係咧，我哋希望呢個雞嘅中心溫度啊，去到70度左右。咁我哋咧就將個探熱針咧吉入去最後肉嗰個位。咁溫度咧去到65度咁上下。一陣咧，我哋再 rest 佢嘅時候咧，佢就會升溫去到70度噶啦。我哋將呢個雞咧放喺一個烤架上面，就 rest 佢6分鐘。然後個鑊入邊啊，全部都係雞嘅精華嚟嘅，我哋唔好浪費。咁啊，將啲殘渣掉走晒佢。我哋再慶熱翻同一隻鑊，然後咧加埋剩低嘅紅葱頭入去，咁咧炒到佢上色之後咧，就可以將呢個甘藍咧擺埋入去啦。咁啊，兜一兜呢個甘藍，俾少少水，仲有就係鹽啊，同埋黑椒，然後咧就將佢炒腍去。咁咧大概炒2、3分鐘咧，我哋呢個甘藍咧就完成噶啦。最後我哋完成埋個醬汁佢啊，咁頭先個醬汁擺咗一陣咧都凝晒啦，證明咧好多骨膠原啊。咁我哋慶熱翻個醬汁佢，之後咧加少少鹽調一調味。咁我哋煮到咩程度為之濃呢？就係咧我哋用個匙羹背飲些少汁，劃一道痕。如果嗰個汁咧冇瀡翻落嚟咧，呢個汁就 OK 噶啦。最後我哋加些少牛油埋尾，等個汁咧可以拎粒啦，咁就完成噶啦。上碟咯！我哋先喺個碟上邊咧擺一堆羽衣甘藍，然之後咧就可以將呢個春雞咧擺上去。咁我中意佢嘅腳咧翹一翹，靚女啲。之後咧我哋將個汁咧淋喺側邊。咁咧我準備咗個檸檬角擺喺側邊，加多些少裝飾。呢個就係我哋喺屋企都可以食到好似法國餐廳咁有儀式感嘅開邊春雞啦。好，等我哋試下呢個春雞先，一次落去。就知道係啖啖肉啊！煎完兩邊，跟住之後咧就入焗爐6分鐘，一邊係幾嫩嘅。個皮好香，再連埋個汁水咧，真係冇敵啊！好出色啦個汁，食落咧係有少少孜然咁嘅味道嘅。到咗呢個雞髀啊，上邊個上髀骨已經去咗，超級方便，一啖。好好味！呢個食法係最方便，好嘅。食啲菜先，個菜吸收晒嗰個焗雞嘅時候滲出嚟嗰個雞嘅精華，同埋我覺得呢個菜咧有少少紫菜咁嘅味道啊，好得意啊！咁咧今日係咁先噶啦，下一次我哋再見啦，拜拜。